我一啲朋友係好迷水晶，佢成日都話：哇，呢個水晶好秘啊！我都同過唔同嘅客人，佢哋傾過好多偈。大部分嘅人呢，佢哋都有冥想靜坐嘅習慣。呢樣嘢呢，係同你嘅覺察力有好大嘅關係。我哋行過公園，會有一啲濕嘅泥土嘅味道啦。泥土有味嘅咩？梗係有啦，好多香水嘅調香師，泥土嘅氣息，然之後佢嗰種香水噴出嚟，真係會令到你有呢種聯想嘅。好多人咧都冇一個咁細微嘅一個感知力喺度。感受水晶振頻咧，都係同我哋嘅覺察力有關，係可以靠後天去練習嘅。好靜咁樣，慢慢去感受一下。好多人去到呢一個位，佢就會同佢朋友講噶啦。我都唔知嗰種感覺係嚟自脈搏啊，定係真係嚟自水晶咧？你冇需要去否定佢，係應該每一個人都應該係會感覺得到嘅嘢嚟。然後你再練習多啲咧。慢慢發現唔同嘅水晶嘅時候，你嘅思維、情緒都會有唔同嘅諗法。無論喺身體上、觸覺上、思維上、情緒上，所有嘅一啲俾你嘅感受，你都可以記低同埋察覺，慢慢發現到唔同水晶帶俾你唔同嘅感覺同埋樂趣。